我幫你補補燈光。喂，呢一台又唔放嘅，你踩台車係咪？冇乜車啊？係啊。因為佢哋話之前咧，三線嗰度咧，呢車有啲白白地，跟住一塊咁啊。佢哋話呢台你係咪踩台車都踩到半白？啊，睇下先，首先佢個呢個電台講得平平，好大個電啫嘛，係嘛？你睇到一二線嗰啲，一線嗰啲托到閪咁，啊咧都有托嘅，都有托嘅。仲有呢個啱逼住佢個窿。哦，呢啲托唔係我哋問題嘅啫，關我哋事。係啊，嗰個電瓶，我哋幾個機甲點解唔同咗？其實可能係得閒啊，聽日要去執光睇啊，光睇聽日下午 ITO 啊。